我而家咁樣扣落去啦，跟翻我哋呢個粒位咧，咁就扣落去得㗎啦。B 單嘅好處咧，就係可以直接 scale 大佢㗎，因為我哋要跟翻我哋而家陀螺發射個位啦，就唔可以 scale 大嘅。現實尺寸嗰隻螺絲咧，咁都唔可以 scale 大。3D 配圖軟件嗰度咧，咁我哋對齊咗呢一個位，同埋對齊咗中間個環嘅中個窿個窿啦，底嗰個呢個鎖固鎖龍盤個底盤啦，將佢夾硬去扭去呢一個位。而再做到呢個鎖住個動作㗎嘛，我自己都試咗4次啦。所以咁講啦，如果大家想就咁黐馬陀，其實冇問題嘅。我解決方法係咩咧？因為呢一嚿咧係一個活動嘅關節啊。dimension 咧一定要比較準嘅。第一次咧我就咁 scale 大350% 啦。咁我哋試咗唔得啦，放到落去，但我扭唔到，我就最後嗰個 solution 咧就係變咗做335% 啦。因為兩個一齊 scale 大咧，咁就變咗做尺寸係啱嘅。咁我哋就係需要注意啲螺絲位嘅啫。咁我哋吸咗落去，我哋呢個發射器咧。亦都可以將佢扣翻喺度嘅。大家咧除咗陀螺之外咧，有其他嘢咧想一樣 scale 大咧，咁其實做法咧都係差唔多嘅啫。